嗱，黃太，你哋間屋呢個角位最好就放翻盤金魚，擋煞好啊！擋煞？我個女考未考啫，做乜要擋煞啊？你就有所不知啦，你個女命格屬火，今年犯太歲，唔揾翻盤金魚擋一擋，恐怕凡事都會頭頭碰着黑啊！大師講得真係有道理。啊，講咗咁耐，不如叫你揾千金出嚟俾我睇啊，浸佢兩句咧。啊，佢同哥哥啱啱學完拉丁舞翻嚟啊！阿哥阿妹翻嚟啦！爹哋媽咪啊，攰死人啦！日日放學唔去補習社，就同佢一班物班，我可唔可以唔去啊？你出年就要考中學啦，人哋隔離陳師奶、李太太、張先生啲仔女個個都十害全能歌善舞、文武雙全，你唔學翻10零20樣課外活動，升中面試嗰陣就會好蝕底㗎啦！媽咪啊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嚟見下聞名省港澳嘅風水大師陳師傅啦！媽咪，你做乜無情情請個風水佬嚟啊？阿黃小姐，我唔係風水佬，大家都尊稱我做陳師傅。唉，黃太，令千金共光和地反應遲鈍，睇嚟當金魚都未必幫到佢。我反應遲鈍，我係風紀員嚟㗎。當值嗰陣，我要金睛火眼，一眼關七。同學有咩風吹草動，都逃唔過我雙眼㗎。阿黃太，你個女啲殺氣咁強，睇怕都要攝到幾滴神察先至得啊！嗱，呢塊經過祈福嘅香爐灰，食完包你個女聰明伶俐，茅塞頓開。唔好意思，我趕時間先走啦。多謝你試試，啲心意食嘅神茶咁核突㗎，我唔飲啊！唉，阿爸阿媽，好心你哋就實際啲啦。過2日佢就要去聖瑪麗面試，不如同佢做下模擬面試仲好啦。都係哥哥你醒目，不如你就扮老師同妹妹面試，慢慢仲快啲過嚟。媽咪啊，我都唔明，喺生活相處得好好地，做乜要我轉校啫？人哋聖瑪麗話晒都叫做百年名校，話俾人聽都威水啲啦。第日去中學面試，錄取嘅機會都大啲啊！我唔理人哋點睇，我讀得開心咪得咯，做咩逼我轉校喎？阿女，我哋都係為你嘅前途着想啫，你乖啦，聽爹哋媽咪講啦，你阿媽我生活先至託朋友幫你挨呢度個面試機會㗎。講多無謂，行動最實際，啱埋位啦。面試開始，呢位同學請坐。呢位同學，你點解想轉到嚟我哋呢間學校呢？我唔想讀㗎，係阿媽逼我㗎。衰女啦，想激死阿媽揾3拜啊！應該好淑女咁，咪咪嘴笑住，用好仰慕嘅眼神同老師講。其實我係因為好向往貴校純學嘅校風，深信喺貴校一班充滿熱誠同埋愛心嘅老師教導下，我嘅學行一定突飛猛進，更上一層樓。希望將來學有所成，成為一位出色嘅醫生，報效國家，造福人群，知道未啊？得啦，咪咁長氣啦。好啦，阿女，而家輪到爹哋問你條問題啦。黃同學，你頭先係點樣由屋企過嚟我哋學校嘅？嚟搭巴士咯。衰女，阿媽同你講過幾多次啊？要話搭 Benz，唔係話搭巴士啊！咁我明明係搭巴士，做乜人要話搭 Benz 啫？讀得名校係要有翻咁上下家底㗎啦，你話搭巴士邊個收你㗎？阿女，你唔可以唔明㗎，我唔單唔理你嘅期望同誠心啊！大家冷靜啲，世間勞氣，俗語都有話，相嗌唔好口，一家人有乜嘢唔掂都傾到掂啦。爹哋媽咪放心啦，阿妹遺傳咗你哋嘅優良基因，天生麗質，跟住聰明，面試一定掂。阿妹，我哋對你有信心啊！阿哥啊，阿女你都聽到啦，連大佬都咁講啦，大佬咪一樣讀名校聖羅伯出身，出年就大學畢業做律師啦，幾叻仔啊！我唔理啊，你總之同我醒醒地去面
會原諒你㗎。大家見到啦，就係咁，佢哋就逼我去面試，我就要去讀聖瑪麗，最後我要去讀聖瑪麗，聖瑪麗成功收咗我，於是我唯有離開生活商務學校，一間我讀咗4年嘅學校，我中意嘅學校，離開咗同我相處得好好嘅同學同老師，捨唔捨得？唔捨得都冇辦法啦，我有得揀咩？唔好講啦，夠鐘搭的士返學啦。Tommy、Angus， 你兩個好幸福啊！大家一齊去做下娛樂咯！我爹哋今個星期會飛去 Paris 工作，媽咪而家喺 New York 開會，唔知你哋下個星期攞唔攞到翻嚟？我 OK 喎，我會提爹哋買個 LV 最新款嘅書包送俾佢哋㗎啦。你又 OK 嗎？我要陪爹哋去搞都嚟唔到啊！咦，嗰位新同學叫咩名啊？新啊，嚟咗幾個星期啦，好似叫 Heidi 啊。Heidi，睇下你屋企人想唔想面嚟參加我同 Angus 嘅 birthday party 啊？我爹哋下個禮拜喺亞美洲公幹啊，媽咪就繼續留喺屋企做 CEO， 睇下都係幫你唔到㗎啦，但多謝你嘅邀請。校長早晨，各位老師早晨。各位同學，相信大家都知道5年級下期就係呈分試，學校為咗達成所有畢業生都能升讀命運英文中學嘅偉大目標，由呢個學期開始，逢星期1至5，大家都要提早1個鐘頭返學，就好前2個鐘頭放學。學校老師會全力以赴咁為大家準備數之不盡嘅 TSA、Pre-S1 嘅模擬測驗員，透過地獄式嘅訓練，務求大家能以最佳嘅成績升中。唔好啩？校長，咁樣我哋會冇咗好多私人時間，會阻住我哋補習同埋參加課外活動嘅噃。係咯，安靜。要成績好就一定要有犧牲，入得嚟我哋聖瑪麗就一定係精英，要求高就係必然，讀唔到跟唔上就係落下嘅問題。如果大家唔滿意嘅話，可以選擇轉校。學校係絕對不能因為遷就個別學生而改變我哋精英教學嘅方針，反正等住入學嘅同學多的是。嗱，好似上個星期嘅英文測驗咁啦，有同學居然淨係得83分啊，創下咗我哋聖瑪麗開校100年嚟最低分嘅紀錄啊！假如同學仲唔急起直追嘅話，唔單止會影響到自己嘅前途，更加會影響我校派位嘅成績，影響我校長久嚟所建立嘅優良聲譽。故此，大家係時候拼盡全力，同
去讀書啊！嚟緊嗰科測驗嘅成績一定要90分或以上，否則大家應該認真考慮下，係咪咁適合留喺我哋呢間學校？好，今日講到呢度為止，各位同學再見，各位同學敬禮。校長再見，各位老師再見。Heidi，出嚟報道係啲時間先㗎啦，唔緊要嘅，俾啲信心自己，再耐啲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乜83分真係好低咩？係咪個個人都要入讀 Band 1學校啊？入 Band 1就一定會成功，唔係就一定會失敗。點解我唔可以揀自己中意嘅學校同埋生活方式啊？哎呀，嚟坐下咪得啦，使乜咁撲地買咁多嘢上嚟啫？家姐咪咁客氣啦，好耐冇見文文同哥哥，咪上嚟探下佢哋咯。咦，咁晏都未放學嘅？係啊，佢轉咗去九龍塘嗰間聖瑪麗小學讀啊嘛。上次同佢傾偈，佢話喺新會讀得好開心㗎，做乜無情法事轉去九龍塘咁遠返學啊？好辛苦啫。文文叻女嚟㗎嘛，梗係讀名校好啦。唔係喎，我睇報紙啲精神科醫生話，讀名校啲小朋友要承受好大壓力，有啲仲讀到抑鬱症添，唔係人人都適合㗎。冇試過又點知唔得啫？況且名校生大多都出身大富之家，如果能夠從小就認識到富家子弟、名門淑女，喺高級社交圈子建立到人際網絡，第日出嚟社會做事真係着數好多㗎。一個唔覺意，俾佢識到啲李家公子、霍家少爺，入埋豪門做千億新抱，咁就一世都唔使憂咯。哦，原來係佢阿媽想逼佢攀龍附鳳，嫁個有錢人。乜逼逼聲咁難聽啫？咁你有冇問過個女想唔想啊？細路女邊度識諗啊？就算俾佢揀，佢都唔識揀啦。我都係為佢將來着想，為佢好啫，有咩唔啱喎？但係你冇考慮過佢嘅感受喎。你一廂情願以為咁係為佢好，但其實係自己虛榮心作祟，自己想要面啫嘛。哦，媽，弊啦！頭先我去學校跳阿妹嘅時候見唔到佢啊，老師話佢已經走咗啦。老師仲話阿妹喺學校表現得好唔開心，好似唔係可以太投入同埋適應到新環境喎。嚇？點會咁㗎？佢會唔會諗唔開做傻事㗎？如果佢有啲咩事，我都唔知點算咯。喊有乜嘢用啊？不如快啲諗下佢會去邊仲好啦。啊，我記得啦，佢前日同我講話好掛住舊校啲老師同埋同學喎，我想翻下舊校探下佢哋啊。咁仲唔快啲通知埋爹哋一齊去舊校揾文文？芳姐妹姐，好掛住你哋啊！哇，嚇死人咩？文文做乜咁快翻嚟探我哋啊？點解去到新學校讀得開心啊？唉，冇題啊！你好似唔係幾開心噃，講嚟聽下。我覺得依家讀書好辛苦，好大壓力啊！以前老師會同我哋講盡力而為就得啦，成績唔好，老師會留低我哋，幫我哋補習。但係依家去到新學校，我自問已經好俾心機上堂。溫習測驗拎80幾分，仲以為冇問題，但點知人哋個個都拎90幾分。大家一放學就返屋企補習，做功課又做到11、2點。星期六日仲忙過返學，又要學依樣學嗰樣，完全冇啲時間去休息，真係好辛苦啊！傻女，啱入去梗係需要啲時間去適應㗎啦，俾啲心機，遲啲一定會追得上㗎啦。點追啊？人哋科科都有個私家補習老師，自己知自己事，就算我點努力都唔會追上佢哋㗎啦。你又話我點會開心啊？我
真係好懷念以前喺度讀書嘅日子啦。其實知道你要轉校，我哋都好唔捨得你㗎。記得以前我係風紀員嗰陣，幫忙老師照顧同學，得閒幫你哋執台執凳，仲成日參與唔同嘅活動，學到好多嘢，睇住自己一路有進步，好有成功感。同學仔同老師之間感情仲好好添。工友就算係工友姐姐都好關心我哋㗎。我哋間學校雖然規模唔大，但麻雀雖小，狀俱全。成間學校學生只有200幾個，但人少有人少嘅好處，個個老師、工友都識得晒所有同學，隨口都可以噏到佢哋嘅名出嚟。係啊，同學仔之間感情仲好好添。高年級嘅大哥哥、大姐姐成日幫忙照顧低年級嘅同學，學校上下就好似一家人咁。依家就慘喎，返咗成個月學，人哋連我叫咩名都未知，啲同學個個出新名喎，父母唔係醫生就係律師或者公司董事，家境生活環境咁唔同，點溝通啊？自己成績又咁差，你叫我點抬起頭做人啊？你一啲都唔差，70點會考到入去呢？咁你有冇同屋企人傾過啊？哇，梗係冇啦！俾佢哋知道啊，實同我登報紙斷絕關係啊！唔緊要啦，你第日仲有啲乜唔開心嘅，咪翻嚟同我哋傾偈咯。唉，如果我媽好似你哋兩個咁體諒我就好啦。好啦，夜啦，快啲返屋企啦，唔好